不能接受这么臭的人的味道。可以接受，就跟吃榴莲是一样的，就跟臭男人一样。粗鲁一点没事，你当他是我就把他撕掉就行了。不好意思，今天让你遇見個變。燒排骨好大嚿木喎，呢啲好食呢啲。好嗱，今日坐標喺白雲區啊，咁過到去白雲區肯定要揾翻呢邊當地啲特色農莊試下佢。哇！喺對面見啊，落雨慘，日落嘅社會希望。燒排骨好大嚿木喎。这边除了荔枝木烧排骨的话，我们还烧鹅、烧鸡、烧鸡那里有啊，看到。对，都是荔枝木烧，别人身上拿回来的柴。好臭喎！对，这个就是我们广东特色臭醋。你能不能接受这么臭的人的味道？可以接受，就跟吃榴莲是一样的，就闻起来是臭臭的，但是你喝起来就是很有别是一番风味。就跟臭男人一樣。還是喜歡臭男人的啦。嗱，我覺得又唔算好臭啫喎呢個。窩粉。呢咩嚟㗎？我喺白雲區都係沙葛、肉碎、喉寶喎。要搞薄一點才好吃嘛，才爽口嘛。這裡很近飛機場哦。對呀。哦，我朋友很討厭飛機的。很討厭飛機。他經常要去。那你經常來這邊是前面看到的招牌燒雞啊，然後燒排骨、燒鵝、燒雞是嗎？燒雞，這是什麼了？哦，這樣的。哦，燒排骨，都燒晒佢啦，嚟到呢度都燒㗎啦。豬腳好吃。你一不一起吃？你一起吃就交多點，我們很大氣的。臭唔臭啊，老闆？哇！呢個真係白雲區嗰啲特色嚟㗎啦，有呢啲煎嘅薑蛋，跟住有炸黃豆，有豬腳，哇！呢個豬腳靚到，呢啲我真係食慣咗啦。而家我唔係覺得佢好臭啊，我覺得好香添啊！而家我覺得，哇！我覺得佢一路喺度分你個頭啊！就係呢啲就白雲區特色啦。佢臭唔係好臭啫，酸酸甜甜。會唔會係你已經適應咗個臭啊？好正，我覺得其實佢真係好飲喎。佢呢啖湯我係停唔到口嗰隻嚟喎。佢喺我哋平時飲開嗰種臭味醋嗰種濃味裏邊減輕咗，所以咧你食入口係特別好啊，好舒服嘅。又腍又香，正。炒比賽食豬腳好食啊！我同你講真係好食。好漂亮的這個。好漂亮，你也好漂亮啊！我漂亮。啊，你也好漂亮啊！哇，好脆喎，陳皮都聽唔到聲啊！哇，這個真的很油的，牧羊。對，這個我今天拿回去聞一下。不好意思，今天讓你遇見。燒雞燒排骨嚟到白雲區，邊度都係有呢啲嘢嘅。佢又真係有佢自己獨特嘅一個風格。個味啊，係偏向原味少少，係冇咁重味嘅。唔會多嘅，其實嚟白雲區食呢啲都係啲特色嘢，胸肉都好嫩啊！嗱，呢啲燒鵝啊，你睇住佢燒出嚟又係真係零舍唔同。好滿足啊！可以好甜喎。好香，鹹要用木嚟燒落嚟，芝麻椒係特別香喎。燒排骨，好死得簡直大條啲嘅先，哇！我哋最中意嗰種蜜糖味入口，直衝入天靈蓋嗰隻嚟嘅。蜜糖味好重，個蜜糖好香，佢用呢個蜜糖用得幾好。除咗嘢食之外咧，個環境做得都好有氛圍，沙葛咁啊，其實佢真係唔算厚嘅，你睇，薄到，你唔好係入口唔好係糯嘅，呢個品已經係得咗啦，好爽啊個米漿味好濃啊，好多人冇試過喎，揾到一間農莊咧係特別咁多嘢食嘅，咁多種類食嘅，而咁多種類種嘢仲要係呢啲地道特色嘢嘅，環境又舒服嘅地方。今日終於揾得間啦，肥哥探唔使行翻咯，收到。記得關注我啊！其實佢呢間嘢好啊，真係我同你講一樣，真係做餐飲嘅秘訣嚟嘅。
你個菜單真係唔使多嘢㗎，就做一樣精品，開到咁樣啦已經。嗱，我嚟講嚟咗惠州咧，今次嚟惠州，我最期待嘅一餐就係呢個中午飯啦。我望到前邊，我已經覺得好想食㗎啦。一個全豬飯啊，哇！柴火嘅全豬飯，好似好熟，有湯飲，有飯食，哇！好香！我咩嚟㗎？呢個係即炸豬肉啊，即係醃咗就炸，跟住飯有呢個㗎，咪全豬定係要點樣㗎？即係要加嘅呢啲係50蚊斤，可以買一兩塊得㗎係嘛？唔使買咁多。呢個咩湯嚟㗎？哦，生地湯。哦，以前小時候我長滿那個青春痘的時候就喝這個就很好，很好。哇，碗一樣嘅啫喎。全台買票。是全台買票。我就入搶票咁啊。哦，唔知要點樣要，你抱起我啦。我又要。你要咩？兩個全豬，一個湯，兩個湯。有生地湯同埋羊龜湯。又係生地啦。係46蚊。一共46係嘛？係啊。全豬飯46蚊，兩個湯兩個飯。哇，好快喎！哦，加自己加可以。我很能喝嘅喎，快喎。白飯能不能加嘅？也能加。哦。全豬飯是豬手嚟嘅啫嘛，講一樣真係做餐飲嘅秘訣嚟嘅。呢個菜單真係唔使多嘢㗎，就做一樣精品，開到咁樣啦已經。呢啲真係清熱去濕，好熟悉嘅味道，真係。佢哋仲要呢一句係用柴火咁樣煲嘅。哎呀，阿叔啲炸豬肉唔記得加份落去添，加唔夠㗎，加嚿炸豬肉點樣賣啊？我知啊，咁但係我要去嗰度買定係點樣㗎？我就唔知佢有得賣，我就唔記得咗有得食，要入去買啊？入去買又要，哎呀，等我去買。喊我的可以，是不是？介紹一下。我對，就是那個，我不知道怎麼買，他這裡又不能買，進去他又說不能買。可以買，可以買，炸豬肉，客家的這種用來包粽子。哦。但是你要買也可以，可以帶錢回去。你先忙，我繼續吃飯啦。好餓啊，不然瘦了就不好了。喂，呢個正啊，我專登攞兩嚿腐魚出嚟，全豬飯，真係試下先，呢啲一定要出去食。哇，呢啲多汁，一定要多汁，醒啖先。好豬肉，佢啲豬肉係真係好香嘅。啊，呢啲有汁嘅飯，靚。有冇聽過人講原來豬係有豬味而唔食嘅？呢隻豬個豬味好重，但係我係覺得好香嘅。酸菜餸飯，佢啲豬肉肥嘅又爽，瘦嘅又唔會柴，入晒味。阿姨啱啱講得咧，佢話黃豆都可以加，即係證明呢個豆咧係有一個特色，有汁嘅呢一啖。哦，一級棒嘅咧，睇成嘅。惠州之旅，全豬飯，唉，搞到加湯，好，啊係，嗱，我哋食龍江豬腳飯嗰種豬腳咧就軟綿爛，係嘛？食落口係入口即化，呢種係爽香，真係又爽又香。我見到正嘅乜嘢？叫做嘢嚟嘛，加嚿中國芝士落去啊嘛，呢啲叫做咁樣呢啖飯，乾咗啲喎，哇，呢個豬樣正啊，呢個真係叫豬光，好大隻邊邊嘅，係啊。柴火嘛，就係柴火。啊，係這個惠州本地的炸豬肉，其實冬天才有的，就剛剛過幾天也有炸。這個要怎麼吃啊？就買回去用沙包燜30分鐘，這個回去試一下。好 ，OK。打到個袋子。謝謝。哎呀，有食有拎，廣州親戚啊，真係我哋呢啲。好多女揾你合照啊！你睇你都冇女嘅，你睇人哋。咪驚咯。嗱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
喺你唔係好肚餓嘅時候，呢啲真係需要打包㗎。我哋真係廣州親戚啊，又食又叻，肥寶探夾喎，唔使行翻啦。記得關注我啊！牛羊雜湯，哇，好正喎！呢啲好有追求喎。咁你哋做呢啲嘢都做到，為咗賺錢。有一層之餘啦，咁即係希望啲食客能夠試到啲舊陣時街坊味啊嘛。舊陣時嘅街坊味係咪特別爽嗰剪啲啊？係咪啊？我哋以前細個啊，放學想食牛雜冇得食㗎。嗱，而家呢啲僆仔放學附近揾間香品牛雜試下佢。老城區你唔使諗有咩食啊，都係啲傳統嘅味道。呢啲係三星嚟嘅。係呢係三星嚟嘅。牛腰、牛肺、牛腎、牛心。哦，你搞嘢都幾叻喎！日日搞幾多次啊？搞幾次啊？一日搞咗幾次啊？哇！睇嚟你呢啲煲嘢有啲效果喎。哦，呢啲係咩嚟啊？呢啲呢隻牛肺啦，而家新鮮嘅粉紅色嘅。你又中意粉紅色嘅？少咗啲提子啊嘛。我哎呀！裏邊嗰啲衝晒出嚟啊！睇到好粉紅色嘅。哦，真係，其實就係要咁樣，因為你要將啲血水逼出嚟啊嘛。如果你有血水，佢就唔好食嘅。哇！牛羊雜湯，哇，好正喎呢啲。哦，即係仲要熬嘅。我哋後邊嗰部分我哋呢度揾乜包嚟？哦。香噴噴啊，好有追求喎！咁你哋做呢啲嘢都做到。食下啦，為咗食下，為咗賺錢。有一層之餘啦，咁即係希望啲食客能夠試到啲舊陣時街坊味啊嘛。舊陣時嘅街坊味。哇！你哋兩個一齊做嘢，好迷人啊！係啊，會剪牛雜同埋會沖檸檬茶嘅女人係特別嚟迷人嘅，你哋冇聽過咩？呢隻汁正啊！嗱，食豬腸飯一定要個汁夠結，掛晒腸粉嗰啲先好食㗎。呢啲手勢錄麵筋有翻啲經驗喎。冇幾廿年，你最多我估你應該有冇22啊？你都想啊？我即係18啫。呢度嗰邊以前啲牛雜好正喎，橋中門口嗰邊嗰啲。係啊。係食過呢個精華啦。哇！問你會唔會好鹹先？唔會。滾水，哇！你睇啲手法又係有翻咁上下。老城區呢個位咧就係基本上係老廣州。街坊生意。冇錯。呢個就係三星湯。喂，唔好剪好痛啊！唉，女人最中意呢下，同你講，係咪特別爽嗰剪呢下？好爽嘅。係咪啊？我見到就唔係咁爽啊。呢個係秘製嘅甜醬，跟住你呢個係花生芝麻醬。呢個就係黃芥末多芝麻，簡簡單單。放學以前翻屋企以前都要做翻一餐呢啲嘢嘅，以前就係、不過以前就冇咁多，呢一碟嘢可能2、3個同學一齊食啦。牛羊雜湯咧，對於我嚟講咧係好有情懷嘅一樣嘢嚟嘅喎。呢又個料又夠足，最主要姐姐親手煮。食牛羊雜湯同三星湯都係多蘿蔔蒜先好食嘅，好香啊！你飲個湯你又諗到佢啲牛羊雜洗得好乾淨、好新鮮嗰啲嘢，料足乾淨，味道夠正，用晒佢啦，我已經可以咁。見到個靚嘅腩咧，咁特別咁靚嘅腩汁，你哋會好想做一樣嘢，就係想揾嘢去撈佢。你哋攞咩嚟撈啊？嗰個靚嘅竹升麵。佢個結度夠嘅，香味夠嘅。但對於我嚟講咧，我覺得佢會偏甜口咗少少。中意食偏甜口嘅，我覺得呢個係好好食添。牛腩，好新鮮牛腩咗，豆筋嗰啲邊位嘛。唉，又係新鮮整嘅，佢又係淋咗嗰個牛腩汁落去啊！啲腸幾肥，牛肚又夠厚。我最中意嘅磅啊，夠新鮮啊！我唔知你哋中唔中意食牛磅啊？我好中意食牛磅嘅，一定要夠粉裏邊。我中意食翻我哋啲老港風味嘅牛雜，真係嘅。嗱，無論你以前讀書放學嗰陣，或者你係收工放工嗰陣，聞到呢啲香味，你熟會行埋去整翻兩串嘅。淨係大根，根都好似腍腍地喎，直情起膠啦呢啲。哇！呢啲又係情懷嘢啦。以前我哋喺荔灣區3樣腸粉，成條上下九揀都有嘅。一睇知老闆都係80後嚟，同你講。因為我哋滿滿嘅回憶做嘅嘢就係做翻我哋回憶嘅嘢。你又唔好話喎，做個醬話真係幾特別喎，佢偏淡口嘅呢個，但香味夠。
咦？你又有牛油雜，呢度肯定牛三星啦，好靚啊！快快到你啊！整啖先，哇，好爽啊，好爽啊！啲三星，好靚。食到個人已經開始冒汗啦。除咗係好味之外咧，我覺得真係好有回憶嘅味道啊！呢啲唔係講笑，睇佢做啲街坊生意嘅，啱晒我哋而家呢啲啱啱收工或者啱啱放學好餓嘅人，食咗少少嘢先啦，就翻屋企食飯仔嘅。好尷尬噃，真係記得關注我啊！好嗱，今日呢就咧當地人嘅味道啊！今日過嚟白雲區試試佢哋啲本地人嘅農莊究竟係食啲咩嘅？哇！你身材好好咯，我應該。我試過啦。係嘛？你幾時試下我啊？咁樣。我呢18蚊鐘啊！係啊。我而家18蚊係夠一個人飲嘅喎。陳振色少人。五指毛頭焗雞啊！係。哇！哇！好靚啊！海鮮後的報應。有輪椅，哎！你好啊！小隻腳可唔可以打折？係咪啊？太過想念你啦，隻腳。哎呀，好啊，等等啊。老細請坐老細。你坐你大髀就坐。好靚喎，你今日着得。係咯。都咁靚㗎。出晒汗啊！我而家行一行兩步路就陰公。蟲草花焗壽司飯好靚㗎，又健康又好味。係嘛？痛風食唔食得㗎？得嘅。因為我試過啦。係嘛？你幾時試下我啊？咁。好啊！呢條魚咧係吊過水嘅。吊過水嘅，好瘦嘅喎咁樣，我中意瘦嘅。瘦過我啊！係嘛？哇！你身材好好咯，我已經覺得。係啊，我見到個關愛自己喎，仙寶靚湯喎。係關愛自己係。首先從一中湯開始，呢個湯我哋本店咧係做特價嘅，18蚊一煲。燒排骨、燒豬、燒肉。燒肉好好食㗎，呢度入口即化㗎，呢度燒肉。即由龍塘有3步，燒排骨啦、燒肉啦、燒鵝做嘅3步，攞咗。我見攞獎啊！攞獎啊！呢個你嚟嘅喎，我嚟㗎，好靚喎！哇！啲雞點整啊？雞咧就係揾啲呢個五指毛頭焗，呢個好好食嘅。堂前五指毛頭焗雞好。五葉神湯。我呢18蚊鐘啊！係啊。我而家18蚊係夠一個人飲嘅喎。中山溫神清熱解毒。哦，呢個冇過嚟白雲區咧，好多地方煲湯啦，用五葉神啊，幾多豬肉？唉，啱啊呢啲，希望飲咗唔會痛啦，隻腳。哇，好飲啊！你望落去清，睇飲落去濃，五葉神味啊，好甜啊！呢煲湯就係白雲區嘅特色，五葉神煲豬肉。哇，好香啊！龍塘三寶有咩燒雞、燒排骨、燒肉，呢個燒肉咧就有名嘅，佢唔係淨係叫燒肉咁簡單，叫扒皮燒肉。哦，一定要跟砂糖。佢嘅燒法，佢嘅脆度係好足好夠嘅，同埋咧佢個味調得好好。陳振色燒肉。哎呀，五指毛頭焗雞啊！係。哇！哇，好靚啊！金黃色嘅雞皮，五指毛頭嘅香味，最緊要佢咁焗都唔會黐底。皮下雞有雞油，佢連呢嚿雞肉嘅位都燙到有金黃色。哦，香口香口香口。皮都香，哇！呢個味咁香，呢個油脂好甘香，雞肉係夠滑，啲肉汁鎖得夠透，隻雞又靚，每一嚿都焦黃焦黃。佢味真係幾好。紅棗花焗鯽魚，花焗壽司飯。好新環，哇！呢啲真係好少見啊，蟲草花嚟真係。哇！仲有喎嗱，冬瓜墊底喎，哇！呢嚿瓜叫做鮮瓜喎，唔係冬瓜喎，好實啲肉，好彈，大魚大肉啊！呢啲真係叫做，你係好明顯喺鮮裏邊咧，你係會感覺到佢嗰陣甜味嘅散發出嚟，一梳一梳裏邊嗰啲魚肉裏邊。你個皮又夠爽口，夠骨膠原嗰種感覺，啲肉又夠爽口又夠彈，咁樣蒸咧，其實呢個汁啊真係好味喎。啊，整嘢今日飲燒酒啊啱啊可以。呢個唔係我呢個就蘿蔔乾啊，呢個重點唔係喺個豬嚟度，係呢度蘿蔔乾嗱，即係其實等於我哋嘅蘿蔔潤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蘿蔔乾咧就係呢邊白雲區嘅一種特色嘅熱法，又唔同嘅。等我試下有咩唔同嘅味先。黑喎。
又話唔鹹，幾鹹，係我哋最中意食嗰隻蘿蔔蓉嘅味啊！脆得嚟夠鹹，鹹得嚟有汁啊！咬落去，風飯一流，夠鑊氣。番薯一定係鄉下嘅先好食嘅，呢啲一睇就知夠甜。夠甜夠綿嗰啲嚟嘅，好似每一個地方食嘅嘢嘅特色都好似一樣，但係你去精挑細琢之後咧，其實每一個地方都會有佢哋獨特嘅味道。今日呢度叫做龍塘村，肥佬探價噃，唔知行灣路到嘅。記得關注我啊！倫交地鐵站啊！今日天氣好，心情又好，所以斥巨資100蚊請你食餐飯，100蚊9個3一碟，即係起碼最少食得9碟。啊嗱，呢度全部都係啲機械廠嚟嘅，唯獨得佢係有嘢食。2樓有間蒸排骨，好閪好食喎。點樣點餸㗎？數碼得㗎啦。哦，係蒸排骨好食。仲有咩好食啊？都好食啊！攞100蚊任你點自己撳咯。濕蒸排骨就整個排骨啦。我見到個肉餅正啊，4機頭菜蒸肉餅，後邊湯都9個3喎。有冇啊？飲。我的天哪！紫蘇蒸豬尾食唔食啊？食，又啱喎。哦，撩楞焗豬嘴角肉喎，唔俾食菜啊？點解？菜仲貴過肉，15蚊喎，全部唔屌。整份焗白貝你食下咯，咁撚多嘢先83個半喎，仲有高蛋，仲有菇蛋。俾你睇有咩先？鳳爪白貝2個湯，一個撩楞嘴角肉，一個豬尾，一個頭菜肉餅，一個排骨，白飯任裝2位。呢度以前係飯堂嘅，呢度應該係工廠嚟，你睇個地下就知啦。你有冇過工廠啊？我有。呢啲工廠就係以前搞機床嗰啲工廠地下嚟。我哋以前實習就係呢啲咁嘅地度實習嘅。咦咁快嘅？飯喺邊度裝啊？靚？哦，要自己去裝飯。右邊呢個有個煎芋絲好似好靚喎，我見。開飯。開飯，呢個係咩嚟嘅？焗嘴角肉，我估啊。豬嘴肉係啦，同佢打個車輪啦，切滾出嚟。哦，你又識飲喎？我哋後邊有冇後邊嗰餐？哦有喎，呢個18蚊嘅呢個，9個3，有飯有粥任你畢嘅。係，個麥冬味好重喎，豬嘴㗎啦，好香喎，啱啱行過去 J 嗰度，好香啊！但係個鑊氣又好夠啊，黑椒酒。呢啲頭呢個餅咧就唔係嗰啲成塊嗰啲嚟嘅，睇下佢肥瘦好參半啊，有肥有瘦，呢啲要揀嗰隻碗度食嗰啲鬆鬆垮垮嗰啲，呢啲好食。我哋跟住有海鮮啊，嗱話俾你聽，整埋啖飯先，呢啖飯啊，我都唔想繼續講嘢落去，想食咗試下咩味先，好爽嗰啲頭菜。個重點都唔喺個肉餅度，係啲頭菜好爽啊！呢個好重點。嗱，呢度下邊又有菜啦，使乜菜啫？我追貝先。蒜蓉味夠啊，香啊！倫教壽司，豬尾鳳爪我哋嘅，應該係啱啱92個半，而家加咗4蚊，96個8。我睇豬尾好靚啊，靚紫蘇蒸，好香啊！全部送飯嘅，排骨9個3就生咗啲葱花啦，你俾10蚊佢有葱花應該。點解我哋朋友啫？排骨啊，濕蒸排骨啊，其實豉汁蒸排骨又係寫住好閪好食㗎嘛，好閪好食。出邊寫住中國食得飽研究協會會長啊，呢度中國食得飽研究所大灣區秘密機構。係啊，真係係啊！誒老細都幾中意鳩吹，咁對得過你喎，你係咩啊？我係鳩吹協會會長啊，好對得住呢個價錢啊，9個幾咁樣嘅味道，咁樣嘅肉質，整多碟都得。你俾錢嘅話，我哋排骨加個飯咪即11蚊。好啊，有粥食粥，有飯食飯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加多份排骨啊嘛，排骨，一係整個薑汁焗豬腰俾你食啊。好啊，哎呀賣晒啦，我見呢個好靚啊，呢個芋絲。哎呀，雞中翼又賣晒咯，見人哋嗰啲好撚大隻啊又。係咯，整份生菜蠔去下咯，呢碗你請啊。呢個重飯一流呢個。搞到個個以為我好大食。豬腰，哇！呢個香到啊，好爽啊，係好重酒味啊，好香啊呢個。佢係咪酒焗啊嘛？
跟住食，有咗嘛？係好掂啊！有啦，搶咁啊，搶咁啊，客氣啊！下一碗點上？上菜就唔接可以，點解？食啊！過癮㗎嘛，轉翻40蚊1毫俾我。我哋又加咗嘢，又上先食咗咁多。如果好似我哋試嘢咁食咧，就唔算話平啊。但係你話正正常常食餐中午飯咧，係抵食嘅呢啲。皮膚探價噃，唔得閒啊，收到。記得關注我啊！你啲鮑魚靚唔靚啊？放心絕對分。咁你隻雞啦。點解你嘅食過保證你下次絕對會想再回。好。而家咧就出邊好多咧做嗰啲玻璃皮乳鴿嘅，但係我哋堅持而家成個傳統乳鴿嚟做。傳統乳鴿。食埋呢個炒飯包你又條魚嚟嘅噃。廣州終於起風啦，咁我哋廣州人第一個動作做乜得？梗係整翻個雞煲食下佢啦，但係要整翻靚個髮型先啦，咁啊，太大風啦。和味莊係啊，人哋係魚生主題餐廳，我哋嚟食雞，呢度有啦。啊，好靚啊！係啊，好靚，睇睇。咩嚟㗎？呢個係我哋嘅海鮮嘅炆火，係啊，呢個喺流湖嗰隻，呢個係金標。好靚啊，真係好。好食嚟啊！呢隻係我哋嘅你啲鮑魚靚唔靚啊？放心絕對分。咁你隻雞啦？清遠線雞嚟嘅，食過保證你覺得下次絕對會想再回。好啦，所以 FM 我 AM 嘅。我哋呢度嘅傳統乳鴿咯。乳鴿啊？300蚊隻。係啊，本地人嗰啲意外嚟㗎啦。位上呢個咁就300蚊隻啫。呢個我哋個秘製酸梅鵝啦。我都好開下胃。秘製酸梅鵝。酸梅鵝。酸酸甜甜又飯。酸酸甜甜你嚟嘅喎，唔係佢嚟嘅喎，係咪啊？俾我舐下先啊！你聞到嗰陣味真係啲口水係咁嗲一聲流落嚟。如果佢再肥翻少少，可能會更加之甘香，因為佢酸梅鵝本身就解流，啲皮唔怕肥，我覺得。呢個汁有啲料到喎，好清新嗰種酸味，再加上鵝咧，鵝肉係甜味，所以佢酸甜，酸係混喺個醬度，甜係鵝肉嘅味，再加上鵝，佢有咁上下嘅厚肉，又有翻啲油脂喺度中和翻，好甘香。有乳鴿。而家咧就出邊好多咧做嗰啲玻璃皮乳鴿嘅，但係我哋堅持用翻成個傳統乳鴿嚟做。傳統乳鴿，佢呢啲皮明顯係唔似真係唔似玻璃皮，係就咁淋嗰啲嚟嘅。哇，好多汁啊！我汁多到，好嫩喎啲肉，好爽好嫩喎啲肉，屎忽都食埋㗎。梗係啦。哇！喺嗰邊，回手拖。佢冇咁多科技成分，嗰種食落去嗰種口感同埋嗰種味道係好純粹嘅，就咁真係就咁醃咗佢，就咁淋油紅燒出嚟嗰種感覺。哇！好大鑊喎！鮑魚煲雞，清遠嘅農家雞。哇！啲汁又好結實嘅喎，呢啲幾頭包嚟㗎？6頭包嚟嘅呢啲係正宗清遠騸雞，你睇下啲肉嗱，雞髀都可以再汁嘅。好結實啲肉，咬落去有嚼勁，所以咧佢攞嚟炆鮑魚呢啲咁汁嘅咁結嘅汁咁炆佢咧，慢慢收汁，等佢索下啲汁，嘭嘭聲啊！哇，通肉好爽啊！哇，勁甘香啊！鮑魚靚唔靚？靚啊！熱辣辣嘅鮑魚啊，邊個唔想食啊？食鮑魚有個重點，成個鮑魚就要有埋鮑魚汁。係好掂啊！最尾舐條脷，就一句話，好變態。呢隻雞靚啊，真係好夠身呢隻雞，味道又夠濃。佢啲膏咧，你睇到膏啊，好多人我都覺得佢流咩油膩噶嘛，好流噶嘛，佢唔係個脆嘅，佢爽嘅，好似有空口油咁。食埋呢個炒飯包你個仔啊！條魚嚟嘅噃，劏開條魚咪好似出邊食魚咁，我哋而家粒粒分明啲賣，酸菜牛肉啊嘛，好啊，水果芹菜，呢個卜卜脆喎，我專揀啲嫩嘅食嘅，
我哋廣東人啊好啱嘅，一起煲整翻餐雞煲食。而呢個雞煲咧，仲要唔係嗰啲普通我哋平時咩清補兩煲嗰啲嘅，一定要有呢啲結撻撻咁嘅雞煲先至夠暖胃暖心嘅。食好探鴨喎，唔使行灣，收你。記得關注我啊！